阿筆食嘢，阿筆食嘢，佢食咩啊？佢食咩啊？牛扒、豆同埋咩嚟？咩嚟？咩嚟？啊！我知，薯仔，薯仔，薯仔。阿筆同加菲貓講，阿筆同加菲貓講，走開，走開，走開。我食嘢，走開，走開啦，走開啦。OK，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啱啦，啱啦，啱啦。加菲貓偷阿筆啲嘢食，偷，加菲貓偷阿筆啲嘢食。你估下佢偷咩？你估下佢偷咩？偷牛扒？偷豆？偷薯仔？偷晒？我估佢偷牛扒同埋薯仔。我估佢偷牛扒同薯仔，因為佢唔鍾意豆。佢唔鍾意豆。